係仆街啊，5號。好嘢8同15。哎呀，得。喺呢度啊！食飯後先，緊踎喺度咯。咁啊？哦，中文啊8啊，8喎。食一嚿蛋糕。喂，而家搞蛋糕唔得要。千祈唔可以錄呢幾好啊！喂！哎呀，好驚喎！點啊14，好要吉字。哎呀！你抽先。喂，曲聲咧！你黃飛曲嘅喎，唔該你個，你有講黃飛曲嘅嘢。聽唔到？哦。8號係咪？15號食蛋糕。唔要啦。唔使啊，你要曲腳定係點啊？曲腳做多次定係食蛋糕？食蛋糕啦。我話俾蛋糕，我話要呢張呢個得唔得啊？咁啊嘛。係啊，一係食蛋糕，一係曲腳。我唔話俾你知係咩啊？到邊個啊？你啦。下一個先啦。一個。呢條啊？唔係我影緊啊！你曲腳啊！曲腳啊！唔准擘大腳啊！哇！你落去，應該要雙手添，佢攞咗手容易，單手就雙手啊，係啊，雙手。真嚟。佢攞咗落手。曲腳。攞咗啊！雙手放落地。拍啲。去到8號1字馬。真係嘅1字馬落。梗係攞咗8啦。咩嚟㗎呢個？到你啦。咁啊仲有。到你啦。哦。死啦！我呢個都唔知咩嚟嘅，真係大鑊真係。的士到你啦 B。我最後啊，唔該。咁高嘅難度咧？唔得嘅喎。哇！唔曲腳啫。難度。你嘅啲震啊！你自己抽啦。唔得啊！抱住有咩啫？有咩唱咗就有特別啊！嗱，冇扮嘢啊！呢個爆喺呢度。咩啊？唔係啊。5號啊！我啲好人嚟㗎嘛。爆喺呢度。有3張喎。係。走咗嗰個叔叔咧。點知就3張？佢都冇話玩。冇湯幫佢抽啊！呢度仲有4張喎。哦。有啲手機忙抽緊嘅。係啊，你過嚟啊，幫我。幫你影下。唔係啊，幫我影緊 video 啊。1字馬。呢度。得啦，1字馬。左邊我未攞，咁多張嘅。 1字馬。啊唔係喎，係多。我一個等3份出嚟咯。10份啊嘛有。係我一個人等3份啦，咁邊有咁多人啫嘛？係啊。好嚴格㗎，係啦。 1字馬。喂。幾襯係嘛？喂，係啊。俾翻你。4喎。幫你揸住先啦。呢個唔係，要講我嗰兩個係咪啊？啱着嗰個先抽啦。單過去啊嘛。一陣先算啦，而家。你啊，抽唔到嗰啲再抽低多啲。拜。快就俾兩隻腳。冇曲腳啊！有啊。我叫你烏喂，成個盒彈佢出嚟。咁樣抽2張喎。你唔好話我唔俾落去。呢個8食蛋糕。食蛋糕。有都唔認。講你紀律部隊唔可以咁。食咯。食蛋糕啦。係嘛？你咪發咧，我發。係食大啫嘛。呢個明明係71。仲唔係71？我寫嘅喎。哦，呢個係71。係嘅，寫咗啦。即係咁樣。有啊。即係71咯。即係8啦，快食啦。哇！點食啊？我呢個交叉係咩嚟㗎？食咗先講。呢個交叉你係算啊？食咗。金喎。咪係咯。有佢啦。先有陣。咪係咯，冇晒。一碟，你食啊？你抽到啊？我幫你唔到。正，成碟啦。好近啊！好吃。好，買啦。好正先。還有誰？喂，唔好遮住啦喂。我隻地地頭嗰個咧。又邊個啊？邊個攞嚟嘅？蘇北啊！好啊。邊個攞嚟嘅？好啊！使咩我呢個？過嚟頒獎。我頒獎。什麼影？過嚟睇下先。睇下咩嚟㗎嘛？我冇諗住你抽到。開咗佢先得㗎。佢影緊 video 啊，唔係影。係啊，影緊 video。你放心啊。真係有片嚟喎。
開俾大家睇下。係，知道知道。邊個㗎？你攞㗎？啊，你哋講嘢小心啲啊！我抹緊邊。講粗口。無聊嘢喎，你咁樣。係咁啊，大家。哇！我睇唔到睇唔到，哇！即係洗手嗰啲咯，同埋牙刷牙刷啊。唔係啊，我攞嚟裝水飲嗰啲。OK，next。5號。啊，一跳到5㗎。係咯。2號啊，冇咋。2號。邊個？我唔知邊個。啲報紙係我哋啊？唔係啊，我頭先包嘅。喂，要頒獎㗎？邊個㗎？唔知邊個攞嚟？我開咧。你查我睇下邊個嚟嘅？是但啦，邊個？好嘢咁。好正啊！哇，正啊！哇！哇！keyboard 啦。Portable keyboard。哇，好靚啊！阿姐嘅。我咪影相，我拍 video 啊，嗰邊。影相嗰邊，影相嗰邊。係啊，你方向呢邊啊，影相呢邊唔該大家。有啊。我知呢個咩嚟嘅。邊個㗎？個把。邊個係咩？手指彈。開出嚟，而家邊個嘅資助再頒個啊？冇人頒獎嘅。你知係咩嚟嘅？唔使頒獎啊，過去認禮物嘅啫。喺露營啱啦，嗱，啱啦露營。或者我係黑馬輝個頭。仲可以，好似可以煎到你喜羊羊個樣出嚟喎。又可以打。係啊，有個樣㗎喎。又可以打乒乓波。最好就係我係打阿輝個頭。太近添。一坑落去喎，喜羊羊。好嘢㗎。係啊。點解冇人頒獎嘅？唔使啊，依家係換認購。2號。又開嚟睇邊個嘅？好啊。要影相啊！有紙片啦，望住啊，唔該。哇，大把咁似工作人員嘅，全部黑色。真係好似啊！人哋咧演唱會嗰啲工作人員全部都黑色。朱古力㗎。朱古力。唔該晒。哦，不如琴晚你中意嗰隻啊。OK，very sweet 啊。19號。 19人抽到咩？19號呢個。邊個買嚟嘅？又冇 Michael。又有工作人員啦呢度。又係工作人員嚟嘅。預備。有邊個未食蛋糕啊？影咗。使唔使擦下先啊？戒咯，啲埋咗。大家試下。嚇！唔得咁靚。嘢食。中意啦，唔緊要。你話事啦。影住阿家食蛋糕。我老婆咩？等佢叫先就係你嚟攞獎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3號。我唔戒喎。